花同埋畫畫。我最中意畫畫。我要做主的羊。太好食啦，因為太好玩啦。我哋都要同屋企人整雪米糍㗎。我都係啊，我想整好多粒嘅粟米糍呀。我哋最中意整糯米糍。聖誕節嘅時候，我哋去咗富泰村送禮物俾村民。分享主耶穌嘅愛。